Doctor 張咁啊，而家係數學嘅第25課咯喎，咁啊差唔多去到尾聲啦。咁未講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點讚、留言、分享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如果想一次過睇晒所有我嘅 video 嘅話咧，麻煩你哋去 Let Us Go 點 online 嗰度睇啦。好，我哋一開始今日要講咧就係 linear programming。其實 linear programming 咧同電腦嗰個程序操作有好大嘅關係。一般嚟講咧都係用電腦嚟做分析啊，就要用到 linear programming。咁當然啦，就我哋人手咧都可以計到啲較為簡單嘅 linear programming 嗰啲問題嘅例子嘅。咁我哋而家開始。咁未講之前咧，就我哋要睇下linear inequality。咁我哋咧就喺呢一個 syllabus 入邊咧就係只係講咧就用2個 unknown 啫。咁有陣時你用電腦做可能去到5個至到10個 unknown咁，但係我哋人手計啦，咁當然咧就唔會咁多啦嚇。咁如果2個 unknown 嘅例子咧，就係話最容易做咧就係將嗰2個 unknown，即係我哋所謂嘅 x 同埋 y 咧，將佢鋪排喺一個2D，即係一個平面度，咁畫一個 x、y table。咁當然啦，如果你3個 unknown 就要用一個立體嚟代表啦。咁我哋DSE 唔會用3個 unknown 啦，最多都係2個 unknown 啫。咁好啦，我哋睇下啦。咁譬如話我哋有一個 equation 啦，x 加 2y 大過4咁樣。咁首先咧我哋就要畫一條線咧，呢條線咧就係 x 加 2y 等於4。咁呢個係咩咧？我哋個 boundary 啊，即係呢個 boundary 即係我哋嗰個分界線啦。咁boundary 嘅一邊咧就係我哋 x 加 2y 大過4啦，另外一邊咧就 x 加 2y 細過4嘅咯喎。咁我哋睇下啦，即係譬如話，咁我哋點試咧？其實就將求其揾幾點，即係喺個 boundary 上邊嘅下邊咧揼翻落呢條 equation 度啦。咁即係話咧，譬如話呢條 equation 話，我呢度係y 係2嘅，咁我就揼呢個嚟 y 嗰度啦。咁x 當然係2啦，咁 y 係2，咁有6。咁6係咩咧？6就係呢邊啦。咁呢邊咧就代表咧一個統統咧就上邊呢度，即係話呢一忽嘅 area 咧，我哋就係等於咩咧 ？x 加 2y 大過4嘅 area。咁當然啦，就有大過4，亦都有細過4啦。即係話咧呢個邊界嘅另外一邊咧，即係呢個 area 咧就係等於咧 x 加 2y 細過4嘅啦。咁有啲話唔信邪，唔信啦。咁我哋就求其揾一點啦，揾一點喺呢度 ，x 係等於2啦，y 係等於減2咁。x 係2，y 係減2，揼翻落呢條 equation 度。減2喎，減2係咪細過4啊？減2當然細過4啦。咁當然啦，所以咧呢條 equation 就係啱啦。咁咧就可以用呢個辦法。好啦，咁既然啱嘅話咧，咁我哋咪可以用呢一個辦法咧，就愛嚟睇下。咁OK 喎，咁可以用呢個辦法嚟測試下呢條線嘅一邊同埋另外一邊究竟係邊邊打邊邊啊，大定係細咁樣咯嚇。好啦，譬如話我唔止一條線啦，有2條線咁樣。咁2條線我哋有2個 condition。第一個 condition 就係呢個 x 係細過 x 加2咁。咁我哋就畫一條線啦。x 等於唔係 y 等於 x 加2咁y 等於 x 加2。我哋就做一個測試啦，求其抽2點咧邊邊係大過邊邊細過。咁我哋咧做呢個測試之後，發覺咧 y 如果係細過 x 加2嘅，其實即係就咁睇都睇到啦。如果 y 係細過 x 加2，即係 y 嗰啲 number 係偏細過呢個，咁所以咧我哋就知道咧係等於呢一度啦。咁另外有一個 condition 就係話我哋另外有一條線喎，呢個係另外一個 condition，即係話我哋即係做設計嗰陣時咧就係話另外一個限制啦。呢個限制咧就又係由 x y 做限制嘅。咁如果呢個限制咧就另外一條 equation 就咁樣啦。咁呢條 equation 咧就係話 x 細過減唔係 y 細過減 x 加4。咁逢真減 x 個 gradient 係當然向下墜嘅啦，好似呢度咁啦嚇。咁咧我哋就又做個 testing， 咁做個 testing 之後咧就發覺咧 y 等於減 x 加4咧，其實咧就係呢邊啦，咁樣咯嚇。咁其實咧紫色嗰個 area 就係呢條線嘅下邊呢個 area 啦嚇，即係呢個。咁嗰個2樣嘢都可以滿足得到嗰個條件係乜嘢咧？當然係一個
overlap， 即係兩樣嘢都係嘅，咁係咩咧？哦，原來就係呢個 area 啦。咁呢個咁嘅area 咧，呢個咁嘅面積咧，就係話我哋咧可以滿足到呢兩個條件。咁咧通常咧我哋用愛嚟即係解釋嗰啲 linear inequalities 咧，通常咧有兩個或以上嘅唔同嘅條件。咁我哋就睇下啦，每一個線咧，我哋就將佢分開，究竟係線嘅左邊定右邊，定係上邊定下邊咧？我哋咧就畫呢啲咁嘅線喺度啦。咁第二咧就係話每一條線就畫完之後咧，邊個面積係 overlapping， 即係話互相對疊嘅。咁互相對疊即係話咧呢個咁嘅情況之下咧，兩個唔同嘅一個條件咧都可以滿足得到啦。咁呢個就係我哋 linear programming 嗰個特髓啦嚇。咁我哋正式進入 linear programming。嗱，我哋咧就呢一個係一個好典型嘅例子啦，即係譬如話我哋有個商店啦嚇，即係有商店就入兩個貨品咁樣，咁呢個商店入兩個貨品咧，X 同 Y 咁樣啦嚇，譬如話喺 X 嚟講咧，最多就可以去到呢個，最少可以缺貨去到-1嘅咁樣。咁另一個貨品就 Y 啦啊，最多係咁樣，最少係咁樣。咁咧即係話用嚟做一個互相嘅即係制衡啦。即係我入兩個貨品咧，最多即係因為可能貨倉嘅問題啦，就可能嗰個即係賣出去又唔想冇晒貨咁就 set 一個你個咁嘅 condition 啦。咁譬如咁當然冇負數噶啦，即係如果係貨嚟講，可能係 X 係要細過200件嘅，就大過10件咁。咁喺呢個 number 之中嘅徘徊咁樣啦嚇。好啦，咁咧就跟住咧，我哋咧就係話有呢4條線咯，即係話咧，因為有4個 inequality 啊嘛，4條線我哋畫呢4條線出嚟啦。咁啊畫呢4條線咧，跟住咧我哋就 define 下究竟嗰個 overlapping area 喺邊度咧？咁呢度睇得好清楚啦，X 嗰條線啦，兩條 X 線，咁兩條 X 線嘅呢邊同埋呢邊，跟住去到咁多條線咧，我哋就唔使話將佢全部畫晒搽晒嘅，即係將呢條線嘅側邊嘅呢一邊就畫少少陰影咁啊，即係已經係好正噶啦，即係我哋已經知道點樣分析啦。咁啊同樣咧就 Y 咧，亦都係畫兩條 boundary啦，咁跟住咧就即係話呢個下邊同埋呢條線嘅上邊，咁啊知道啦。咁我哋一將佢搭埋一齊咧，4個 condition 可以 satisfy 嘅話咧，當然咧就係話呢個面積啦。即係話咧，我哋咧就係要有呢一個面積。咁我哋 linear programming 即係話咧，如果你喺呢個面積入邊咧，4個條件咧都可以滿足得到噶啦。咁4個 tick 咯啊。咁滿足得到啫，但係話點樣為之最滿足咧？即係話點？即係 X 應該採購幾多，Y 應該採購幾多？或者 X 同 Y 嘅數應該係點樣先至滿足咧？咁咧，我哋咧就喺條件以上啊，呢啲就叫 condition 啊，嗰啲條件啊，呢4個條件啊。喺條件以上咧，我哋玩一個最高值或者最低值。咁咧就係點咧？就我哋再睇落去啦。我哋譬如話有一個條件係形成一個三角形啊咁樣。咁呢個三角形咧就係話即係三角形以內咧，就我可以准許即係話覺得係我哋可以採用嘅符合晒3個條件，即係3條線嘅條件嘅所有嘢咁樣。即係之前嗰啲唔畫啦啲公式，只不過我畫個三角形出嚟。咁咧，但係咧，我哋有個叫 objective function。objective function 咧就係我哋個導向嗰個 function，即係話咧，通常 objective function 咧，我哋話揾我哋個最高值係幾多咧，或者最低值係幾多咧？呢個 function 咧就係由如果譬如話商店嚟講咧，係一個營銷嘅商店嘅策略啦，即係話我哋做生意即係賺到個 profit 利潤係幾多咧？咁X 嘅利潤佔幾即係可以攞到幾多 ？Y 利潤係幾多？咁 X、Y、Y 咁呢個 C 就係呢個利潤啦。呢個 C 就係你嗰個即係譬如話我哋商店買兩樣嘢，咁 C 就係我哋嗰個利潤得出嚟嘅利潤。咁咧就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 objective function 咧揾到佢最大值同埋最細值咯。即係話嗰大值最高可以去到邊度啊？即係如果我哋符合晒呢3個條件啦，我啲貨倉stack 晒貨入邊。
呢3條條件都 OK 啦。咁就點咧？就係話首先咧就畫呢條線出嚟 ，x 加 y 等於 c。咁咧 c 咧首先咧我哋就最容易做咧就係話將 c 咧就變做0先嚇。咁咧我哋就畫一條叫 x 加 y 等於0。第一個步驟就係將 c 變咗做0。咁 x 加 y 等於0就我哋畫緊呢條線啊，呢條線咁樣咧。咁我哋知道條線嘅斜度咧，其實咧就可以有幾個辦法。咁我可以將嗰條線咧正嘅唔同嘅斜度咧，我哋可以推左或者推右噶嘛。咁即係話咧 x 加 y 等於0係呢個啦。咁而家我哋就話x 加 y 等於2係幾多啊？咁即係話咧等於呢條線咧同一個 gradient 推過去呢邊啦嚇。咁我哋咧就係用呢條線推左推右，推到佢盡，睇下佢最後接觸個點係乜嘢嘢咧？咁嗱呢條線喺呢度啊，咁推到呢度，你會發覺咧推到盡咧呢條線咧嘅呢一點係最後可以滿足佢3個 condition 嘅。因為你過咗之後出咗呢個三角就冇意思嘅啦嘛因為你嗰個工作範圍就係三個角以內。咁亦都可以推 x 加 y 等於0咧，推向另一邊。咁最細推到邊度？當然推到呢度啦。如果你再推落去，變咗呢個你就接觸唔到呢個三角啊嘛。咁推前推後咧，我哋就得到2個 value。咁當然啦，呢個就係嗰個 x 加 y 等於3，呢個就係最高嘅 value，呢個 maximum 最高嘅 value。而 x 加 y 等於減1咧，就係呢個 minimum value。咁所以我哋用呢個辦法畫呢啲線出嚟咧，我哋咧就可以知道，我哋喺營運之內啦，根據我哋嗰個利潤嗰個公式之後咧，發覺咧我哋可以最高可以去到3，但係最衰咧最低咧喺呢個條件之下咧都有-1，咁樣唔會等於-100咁樣嚇。咁我哋咪得出呢個答案啦，最高同埋最低 value。咁呢個 C 啦。即係又講多次啦 ，C 首先你將佢 set 做0先，由0開始，然後就推啦。呢個辦法啦。咁如果呢個辦法，你發覺好煩喎，即係推前推後，發覺我畫嗰啲線又唔係好乾淨，推前推後好似有啲困難咁喎，咁樣。咁咧當然咧，你就可以就用另外一個辦法，即係無論你嗰個嘢係有幾多點都好咧，測試嗰啲 vertex。咩為之 vertex 咧 ？vertex 就係嗰啲角位啦。譬如三角形有3個角位，咁測試呢3點。咁如果你話你嗰個嘢咧係4角形咁樣嘅喎，即係咁你就測試呢4個角位。因為你無論啲線點推前推後咧，佢一定會經過呢4個角位嘅。咁你咪測試呢啲角位啦。好啦，就攞翻頭先個問題咧。我哋就睇下角位咧，究竟係有呢個三角形，當然有3點啦。x 係等於1，y 係等於1。第二點就係 x 等於0，y 等於減1。咁第3點咧就 x 等於4，y 等於減1咁樣。咁我哋就將呢個 x 同埋呢個 y 咧，就代落呢個 equation 嗰度。咁代落之後咧，揾下佢得出個 c value 係幾多。咁呢個代咗呢個係等於2啦，咁呢個等於3啦，呢個減1。最高嘅咁當然係3啦，最低嘅係減1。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斷定咧，我哋咧最高就係 maximum 3，minimum 減1咁樣咯咁呢個咧我就唔使畫線推嚟推去，咁可能有啲人覺得推到成條 graph 都係線，好似好混亂咁樣。咁呢個就用代數代落去咯，試啲角位，咁咧你就會得到。咁如果譬如話你有個係咁樣嘅話咧，咁通常咧你嗰啲角位咧，呢個你都唔使試啦，因為呢個咧永遠喺呢啲角位嘅中間。所以如果係咁樣嘅話咧，你試嘅角位其實咧，你試呢幾個就 O K 嘅啦。因為如果你將條線推入嘅話咧，呢條線基本喺呢個位咧，基本上冇乜作用嘅，唔係邊位嚟嘅，可能係呢啲線呢啲線都係邊位所以縮咗落去嗰啲角咧，你就可以唔試好啦，呢個就係嗰個 vertex。咁我哋linear programming 咧，其實喺嗰個好多範圍都有應用嘅。咁即係咁我哋就好似頭先咁樣講啦。首先我哋咧就譬如話有2樣嘢 identify x y 係乜嘢嘢啦然後咧我哋 set up
兩條不對等嘅 inequality equation 啦，2條或以上啦，可能4條咁啦嚇，畫晒呢所有嘅條件，揾嗰啲overlapping 嘅 shaded area， 即係話咧嗰啲線嘅不平等嘅區域咧，所有嘅線都係符合呢個條件。然後咧將嗰條叫 objective function 咧呢條咁嘅 equation 咧擺埋落去個 graph 度，咁咧就揾個 c 係乜嘢，最大同最細嘅 value 係咩？咁喺揾之中咧，你擺落嗰陣時咧，將 c set 做0啦，當然。咁或者咧你就將 c 咧就代入去嗰條 equation，咁咪計嗰啲 value 出嚟咯。好似頭先咁講，你咧就揾到嗰個答案啦。咁呢啲 programming 咧喺譬如話喺治療癌症啊，喺一個士多嘅老闆啊，或者一個金融機構啊，或者你嘅個人嘅投資嗰個買嗰啲產品點樣賺到盡咧？咁呢啲所有嘢咧，亦都可以用 linear programming 嚟幫你計出嚟嘅。咁另外一方面咧，譬如話係設計嗰啲飛機、火箭啊、大炮啊嗰啲，嗰個飛機究竟係乜嘢形狀 ，X 同 Y 係應該係幾多為之最好咧？咁亦都可以用 linear programming 咧，係啦，用數學咁樣計出嚟嘅。所以佢嗰個應用就非常之廣闊啦，咁樣啊。咁到呢度咧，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完咗呢一節啦。